80幾蚊個菜刀比你使出100蚊個感覺，你使唔使吹得咁離譜啊？等陣我買回來拍扁屎咪入哦！來，我哋聽下呃人視頻。不管你有没有钱，家里一定要有这样一把菜刀，只要你不丢，用一辈子都不会坏。用它剁骨头、切肉，就像切豆腐一样利落。它的材质是高碳钢锻造的，斩切两用，不用担心刀会卷刃崩口，结实又不沉。家里菜刀不好用的朋友，赶紧换一把吧。視頻同貨菜刀我就買回來啦，花朝香我嚟踩，免費紅單，幫我點醬。嗰版嘢使咗我19蚊嚿，而家我哋直接拆去。嗰啲生產廠家生地址、章標準都有嗱，陽光刀啊，我哋拆開睇睇呢。嗱係嗰啲寫有電打斬切刀，適合切菜切肉、斬雞鴨鵝細排骨，冇得斬大吉個呢個啊。嗱你睇呢個冇得斬大吉個，我哋打開睇睇呢。嗱一打開就係咁字個。嗰隻刀背都係紋好厚彩，望見都係紋重手，佢個材質係高碳鋼個。而家我哋稱一下個把刀有幾重，380克都係紋好重咯喎。你哋睇睇，個把呢係我屋求使個，30蚊買個，睇睇幾重，220幾克呢個把，見對比下嗱，嗰隻刀背真係厚喎，嗰啲薄薄呢嗱。嗰把嘢望起身真係冇咩問題，但係有冇有先前我咁好使呢？而家我哋攞嘢過嚟拆去，我哋首先攞入番茄咁樣丟嚟，睇睇切到開邊冇？哦喲，雖然冇切開邊，但係都幾深料，你睇睇，差啲仔就填屋。我哋再嚟切多嚿薑，睇睇拉絲冇？你睇嗰啲切口幾平整，冇問題。再拍一線睇睇，得喎。哦喲，一劈係碎齊啲線啊！我哋再嚟切一嚿大皮個煎肉，嗱你睇，同你咁似，阿奶媽呀咁做啊！阿媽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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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媽呀！哎喲，你睇，響響腿都得咯，乜使出嚟？阿媽呀，媽呀，阿媽呀！嗱，幾平整，大皮個嗱。切肉應該冇咩難度，我哋嚟斬條排骨試試。嗱，嗰個係排骨，呢啲係前切後斬個，冇問題。哎呦，太大力咧，一冇出力佢又冇斬入，差得到力呢，佢又斬落怎辦呢？呢，你睇，再斬個球，個球骨頭夠硬嘅應該啊，試試啦，等陣慢你通做後啊。哎呦，斬球飛出外頭咯！嗱，嗰啲骨頭幾平整，再過到斗嚟喎。哎呦，你睇，得喎！嗱，嗰啲骨頭，我哋再嚟切隻雞試試，斬隻雞試試，採啲仔斬嚟喎。咁似瓢田係冇呢？哎呀，我哋呢？咁嚟㗎？一刀斬成兩邊咧，再斬隻腿睇睇啦，冇問題喎。嗱啲骨頭一斬就斷，一斬就，哎呦料咗把嘢，嗱，哎呦一出太大力入落去怎辦呢？嗱，冇咩難度啊嗱，一隻翼斬成幾角嘅。真係夠料哦！我哋買嚟睇睇呢，呢隻刀口有冇問題？咁啊，嗰陣呢，冇問題喎。嗱，你睇隻刀口冇抹喎，得喎把嘢啊！啱我哋已經斬咗咁多嘢咯，而家我哋試試個把刀仲利冇利，可唔可以抽刀填水？哎呀，得喎！你睇，插咗聲，填咯。嗰把高碳鋼電打菜刀呢，我就出嚟啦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攞嚟切菜切肉、斬雞鴨、斬排骨都係香香鬆鬆，但係呢冇建議你哋攞去斬大骨。嗰把嘢淨賣10幾蚊，竟然有咁子個質量，靚貨，你哋需要喎，點啊睇啲？